OK，呢度就係27號 Bob White，咁就嗱，我之前有一間屋咧就喺對面嘅，嗰度就係 back onto Ravine 啦，呢度就冇 Ravine 嘅，咁係 on the other side。咁睇下屋嘅出邊，都 landscaping 都做得唔錯。就唯一前面有啲 flower bed 啦，咁嗰啲可能就比較近呢間屋啦，就未必咁好，咁可能要攞走。睇睇外邊先。呢間屋咧就應該係舊個Orchid 嗰間噶啦 Twinat Orchid， 因為呢一邊比較起嘅時間應該係再早啲噶啦，因為呢一邊應該係7幾年，我要睇睇 exact date 爭幾遠。咁就佢好多蘭藤啦，嗰啲蘭藤已經死咗，應該係攞走咗噶啦。啲門啊，呢啲就比較舊啲啦，呢啲木係比較舊啲。咁個 backyard 咧就都幾細下嘅，差唔多啦，同Orchid 嗰邊就唔係好大個 backyard 咯。佢呢個 roof 應該有啲問題，所以佢有條梯喺度。唔知點解佢有條梯，可能 roof 有啲問題。咁我又唔知呢度門係做咩，佢可能係純粹用嚟擠嘢。哦，一個好似 shed 咁樣嘅嘢。佢上面又起咗個 deck， 但係呢 deck 咧就驚佢會將來會漏水啦，因為佢又係唔單止一個 flat roof 啦，佢仲你要成日會行出去，咁變咗有啲壓力喺度。咁就overall呢度出邊就比較舊少少嘅，就亂啲啲啦。呢度有啲蘭藤啊，咁樣就backyard就唔係好大嘅啫呢度。不過佢就多咗呢一個位去用，但係譬如啲磚啊嗰啲都比較 condition 都比較差啲啦。呢啲已經壞咗，嗰邊都係，咁就都外邊都有啲嘢要搞，都幾多嘢要搞。間屋就唔係好大㗎，睇佢呢度。我翻去 check 咗個 size，我話俾你聽，大概呢間屋幾大度。咁就佢裏邊有人，我就唔 sure 佢俾唔俾我拍。但係就我入去睇睇先。OK， 等我睇下入唔入到去俾我拍先。OK， 咁咧入到嚟咧，呢個就係個 foyer 啦。佢唯一呢間屋咧有呢個唔係咁好嘅地方，就係佢入嚟咧就即刻要上去，或者即刻要落去嘅。即係佢行入嚟咧就唔係平嘅，唔係 level 嘅。咁咧呢度有個 closet 啦。OK， 咁就入嚟呢度咧就係叫做一個 foyer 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咧，我俾你呢個位睇翻，你就會睇到佢下邊咧就係入嚟咧，就係即刻上樓梯或者即刻落樓梯噶啦，就冇得話平嘅。OK， 咁呢度咧就係 living room， 都夠噶啦，都要執，譬如嗰啲 stucco 咧都要執噶啦。咁地板啲個 condition 同 Orchid 差唔多啦。咁呢個飯廳間屋感覺上咧係細過Orchid嘅。
冇嗰邊咁大，啲門都係比較70年代啦。咁就廚房細好多啦，actually 差唔多啦。如果同 Orchid 比就差唔多啦。咁咧，佢呢度咧就有個新 room 嘅，感覺上咧呢個係一個 extension， 即係以前呢個位係應該冇嘅，咁佢就起咗一個新 room 咁嘅位，咁就裏邊呢度有啲天窗啦，咁呢啲天窗咧都係可能要睇住要 maintain 下，就唔 sure 幾時會漏。好啦，呢度就過嚟咧就係 family room 啦。咁變咗咧，佢 family room 咧同個廚房咧都係呢間仲難駁埋一齊，因為佢係呢度係 family room 啦，但係過嚟呢度咧就係個廚房。咁變咗咧，你係冇乜可能將佢哋駁埋一齊噶啦。呢度飯廳，呢度就係個 laundry 啦。咁你話裏邊新舊咧一樣咁舊，即係同 Orchid 咁都係要大執噶啦。即係呢啲廚房都比較舊啲啦。佢呢啲可能又換過個櫃門咯，但係都係比較舊啲噶啦。呢個有少少嘅 breakfast area 咁樣啦。咁行翻出嚟咧，呢度咧就有個書房，書房都唔錯。呢度有個 powder room， 但係都係要全部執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就上咗去先。佢呢個位咧就都幾空曠嘅，幾大嘅。咁就呢度嘅主人房，主人房都幾大下。主人房佢變咗有瞓覺嘅地方啦，佢仲有個呢個係第二間房，佢就打通咗，即係呢個位咧開咗出嚟咧，就其實行過嚟咧，呢度就另外一個房門出去嘅。咁基本上咧，佢就將主人房同隔離嗰間房咧就打通咗嚟用嘅。OK，咁所以主人房其實就唔係話咁大，因為佢將兩間房 combine 咗。咁個 closet 都唔係好大㗎啦。係啦，呢個 closet 就係得咁多，唔算大咯。咁呢度就係個廁所，都係要成個做過㗎啦。佢廁所呢啲 design 80年代咁啦。OK，咁我哋行翻出去先。嗱，呢度就係有樓梯位。呢度就係第二間房。第二間房有個 closet 喺度 ，walk-in closet 嚟嘅，冇燈。睇到嗱 ，walk-in closet 就咁樣啦。嚟到就係出邊個廁所。咁呢個廁所就比較新啲，裝修過。OK，咁就頭先睇過主人房，跟住睇過另外一間房。呢個就係第三間房啦。第三間房 OK size 啦，
不過就即係啲地板啊嗰啲就啲地氈啊嗰啲就舊啲啦。跟住呢度過去呢度咧就第四間房，第四間房咧就好細㗎。呢間房擠張咁嘅單人床就 OK。咁就呢度就係嗰個後院可以出去嗰度啦。即係呢個佢都應該係後來加出嚟嘅，有機會。原本可能都係只係一個平頂啦，咁佢就做咗，等佢可以行出嚟。但係呢間房好細啊，所以呢個咁嘅 balcony 就用途就唔係好大，因為你好少會咁樣行出去。即係如果佢係連住主人房咧就好用啲，但係主人房唔係連住嘅。嗱，呢個係第五間房啦 ，which is 佢攞嚟駁埋咗主人房。嗱，嗰邊就係主人房啦，呢邊就係第五間房。即係佢可以有4間正常 size 嘅房，但係第五間咧，嗰間咧就好細啦。咁我而家就翻嚟主人房啦，即係兜咗一個圈。咁佢樓上就唔係話好大。呢度再有個 cedar closet。咁啊，呢度翻去就係頭先個廁所。好，跟住我哋落去 basement。basement 樓底就唔係好高，矮啲啦。落到嚟咧，佢就有個咁嘅 landing area。OK， 咁跟住咧就呢度係睇電視啊咁樣啦，佢有個 baseboard heater。咁跟住呢度咧就有間房嘅，有間唔係好大嘅，呢間房都幾舊下，有晒牆紙啊咁樣，有少少水漬喺個裏邊。可能都曾經流過少水，不過好正常嘅。呢啲屋70年代嘅屋，間都係有可能有少漏水㗎啦。咁咧呢度有一間房咧，就係呢度有啲漬咁樣裂咗啦呢度。OK， 即係都有啲地方要修葺下啦。咁就呢間房咧就係打乒乓波嘅。OK， 跟住再入去咧就係一個舊嘅廁所啦 ，update 過啦叫做。度有個 closet、mechanical room。都好舊㗎啦啲嘢，睇到個 panel 嗰啲都比較舊啲啦。呢度有個細嘅 closet 仔，呢度呢個睇咗啦，頭先 closet。basement 就唔係好大，因為本身間屋唔係話十分大。所以咧，真係 entertainment area 就係得咁多啦，就呢個一眼睇晒啦，就係呢個位，跟住落嚟冇啦。咁啊，樓底大概7尺到啦，8尺唔到啲咯。呢個翻上去咧，就係到正門啦。所以 size 嚟講咧，Orchid 係比佢大好多，即係大體好多。呢間屋嘅問題就係上嚟落一入屋就一定要上樓梯，即係年紀大咗，你都係一定要起碼有幾級樓梯要行啦。OK，係咁多先。